啲冇咁多汁嘅。嗱，講下個陳村粉，我對粉咧好奄尖嚇。咁啊，首先第一個唔係嗰種透明嘅優粉，第二超正超正。佢唔會太多油啊！大家睇下個碟底係嘛？鮑魚啊撈陳村粉，嘿係咪夠特別咧？不如試下隻鮑魚先係咪？咁其實對於一廚房師傅嚟講就唔係好難嘅，但係有諗得咁嘅心思，冇錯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日又係星期五，我同個老婆去買餸同埋喺附近食下嘢嘅好日子啦。咁咧呢個鐘數咧係5點2個字啊！咁啊，適逢啊啲同學仔放學喎。其實我有一個少少嘅疑問啊。嗱，咁啊呢度最大嘅學校梗係廣亞中學啦。點解咧嗰啲同學仔咧佢要攞篋嘅咧嚇？好誇張嘅喎！咁嗱，我估嘅咋嚇，因為上次咧我已經嚟過一次廣亞中學附近拍攝咁啊，會唔會佢哋要住宿啊？咁星期五係放假啊嘛，梗係我個篋咪攞埋翻屋企咯。我只諗到呢個原因㗎啦嚇。好，我哋嚟到呢度咧，又先去買啲香蕉糕先。今日去邊個市場買餸啊？對面嗰間啊，到時再講啦嚇。唞順氣真係好索氣。咁仲有咧，點解我哋次次都買香蕉糕咧？啊，因為真好食㗎嚇，真好食㗎。嗱，每一次咧，我哋都要行過富記魚蛋去賣香蕉糕嘅。嗱，又見到富記魚蛋啦，真好食㗎，係嘛？我之前咧成日講話啲學校門口一到放學一塞車，咪就係咁樣咯嚇。以前塞，依家都塞，依家係放學塞。嗱，喺呢度咧好多呢啲小販㗎。咁咧呢個仲勁喎，撈起爽魚皮喎，後生仔做嘅喎。咁啊再嚟，仲有賣粟米嘅啦，5蚊雞一份啊！喺西村呢度住咧，真係好啊！上次我已經講過呢個話題嘅啦。咁啊，就係樹底打下啤啊，又得嗰啲斬料又平，係嘛？咦，賣仲有香蕉糕賣添。嗱，應該係我哋過去30日以來咧第3次嚟啊！平均有一次係我自己嚟嘅，薩琪瑪唔好拎喎，香蕉糕咧，我覺得就〜哦，好啊，2件薩琪瑪5蚊香蕉糕，2件夠邊個食咧？3件咯，3件。係3件，有自己嗰啲爐咧特別好食㗎。咁我哋決定買得特別多啦，呢間好嘢嚟。勁買咗一大袋，17蚊咁大把。今日咧我唔試食啦嚇，真好食嘅。不過唔係住呢邊都專程嚟買，一個月買3次咁。有一次我自己嚟嘅，咁啊知道真好食㗎啦嚇。接落嚟就買餸，我哋要買完餸先至食飯嘅，因為天色咧好早黑啊，而家5點鐘，咁啊買到5點9到啦，應該咩都買齊㗎啦。睇下不時不食，而家又揀啲咩啦？天氣轉涼咗咧，係多咗啲嘢食嘅嚇，譬如話蓮藕啊，又或者果啊，各種都有啦。嗱，呢部車咧，仲有個車尾箱啊，車尾箱雜誌你見得多啦。車尾箱嚟賣菜咧，其實都有嘅，不過就少啲咯。嗱，嚟到呢度見到呢個花都啊，糖藕喎，佢寫包粉，但係明明係慈菇嚟嘅，係咪我唔識咧？應該呢叫糖藕咧嚇。有知道嘅觀眾，我話俾我聽啦。跟住老婆咧又唔理我，已經行咗呢度。我懷疑咧佢玩人哋隻貓啊，因為前邊有隻貓嘅。我話行咗再講啦。上次喺度買過嗰啲番石榴都幾好食嚇。快煲就得。番薯貴過菜啊嘛，5蚊斤喎，番薯重稱嘅喎。啱先咧同嗰阿姨吹水啊，嗰阿姨話咧，如果契嚟煲糖水咧，就唔應該呢啲咁大條嘅。如果咧佢嚟叮咧，又或者我加㗎呢句説話，係做早餐咧就唔錯，因為你太大嚿咧蒸好耐㗎，係嘛？呢啲幼幼地嘅咧就啱啦，蒸啊起身。咦，咁啱我哋行到環市西路啊，喺呢度見到環市西路小學喎，就喺呢個角度見到嗰啲同學仔咧已經放學啦，同埋佢學校門口唔喺呢度㗎，咁啊遠啲啦。哦，搞錯，原來呢度都有個門口㗎，嗰啲阿爸阿媽啊喺度接放學啦，係嘛？有啲小朋友咧坐喺裏邊等阿爸阿媽。呢啲接到嘅咧就過馬路翻屋企。咁我哋依家咧就會一路行翻去前邊嗰個市場。我咧就會將嗰個市場稱之為南園街市場嘅。實際係咪呢個名咧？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嘅啫嚇。如果我哋啱先唔係要買香蕉糕嘅咧，其實喺西場地鐵站出嚟係會方便好多嘅。不過咧，西場同西村兩個地鐵站咧，其實就好近嘅啫嚇。
嚟到呢個鐘數咧，超級塞車，尤其呢個位更加塞車。大家係咪好耐未見過呢個情景咧嚇？大家以前咧喺廣州住啊，但凡經過呢個位置咧，都係超級塞車。依家已經好咗㗎啦，以前仲誇張啊！咁啊，都係咁㗎啦。環市西路啊、東風西路啊嗰啲交界位咧，塞你半個鐘都有知啊！以前加之咧，今日係國慶假期翻工，連續翻咗7日，今日開始放假，呢個鐘數收工，梗係早啲翻屋企啊，係嘛？再行前少少就到㗎啦，行前少少就到㗎啦。哇！經過水廠又講明咧，我哋差唔多到啦，勁啊！由西村行到去西場，咁啊，其實前邊往左轉就已經係西場地鐵站㗎啦。咁啊，我哋會行過呢個火車路，咁啱咧，我哋見到呢個日落啊，仲未落得晒嘅，但係啲光咧咁樣射埋嚟啊，非常有穿透力啊！呢條火車路有冇行？唔記得有觀眾講過俾我聽嘅，應該有啩。唔係喎，嗱，而家落晒水泥㗎咯喎，呢啲行唔到㗎咯喎。唔係前邊仲有一個嘅，去前邊睇下，有觀眾講過俾我聽啊，不過我全部記得晒啦。係喺呢度過去，喺呢度過去，喺呢度過去。係啦，我記得啦，我一睇見呢個位我記得啦。我哋仲諗住行前少少添，應該呢個位過去市場嚇。咁啊，呢條火車路行唔到啦，我哋去前邊睇下先。嗱，我哋就喺度過馬路，我憑印象咧應該喺呢個位入去嘅，一入去咧裏邊就好多市場，而家都見到有啲阿姨喺度買緊嘢，入到去裏邊仲過癮啊！好，卒之啊，等完燈過咗嚟啦嚇。呢度未係最刺激嘅，後邊嗰部分先至係有半戶外嗰種嘅。我哋繼續往前行啊，買啲蔬菜啊，肯定我爭啲行咗去添啊！個老婆啊睇啱呢啲喎嚇，買好嘢，買羹啊，佢想買羹啊，嗰日打爛咗佢羹啊，好似係咪？買翻隻啦嚇。好，唔該老細。行過執咗兩隻4蚊雞嘅羹啊！呢啲咩啊？呢啲貨尾咧都係正常嘅4蚊雞。咁啊，跟住呢度咧就喺度賣緊蔗喎。你唔買蔗啦？唔好買啊！咁鬼重啊！唔好拎啦係。呢度起緊樓啊，係啊。嗱，再 pan 落地下俾大家睇下嚇，就係天黑噶啦，天黑影唔到啦。地下咪鐵軌咯，肯定係用唔到啊，係嘛？呢度應該係火車站啊嘛。哦，呢個係去會唔會係去嗰個？嗱，真係唔知啊，用唔到啊，點鬼知啊，係嘛？好，喺呢個入去呢個方位入去啊！嗱，見到啲街坊市民啊拎住一袋袋出嚟，知道冇錯㗎啦，實啱㗎啦。唔似咧今朝咁烏龍，我走到去門口先知道原來人哋已經關咗門，真係笑死啊！我行多咗半個鐘頭啊！大家想知道發生咩事咧？點擊屏幕右上角就知㗎啦，喺後邊嗰度咯。啊，真係搞笑！前邊就係市場啊！嗱，呢度啲屋咧好難改造㗎，你睇下仲有理髮室3個字啊，噴上去㗎啦。咁至於左手邊咧就喺度起緊樓嘅。跟住咧，我哋又發現呢個世界上最幸福嘅貓咪啦，就係咧賣貓糧嗰度嗰啲貓咪啊，即係食到你啊，你交關一隻黑色，一隻梨花，跟住咧隔離檔仲賣魚添。不過咧我諗啲貓都唔中意食魚嘅。嗱，就係呢個市場啦，叫做南園街臨擺點啊，冇個時字喎，裏邊好過癮㗎，去睇下啦。嗱，又俾老婆發現一棵樹啊！咩喜話？米仔蘭啊！哦，米仔蘭，勁喎！米仔蘭我冇聽過啦，見就佢香嘅係嘛？一朵朵細花嗰種嘅。呢度呢間屋咧仲有瓦片嘅喎。呢度啲屋咧，你好似翻咗去我細個嗰個年代咧，80年代初咁樣咯嗬。好嗱，我哋入咗嚟啊，臨時擺賣點呢度啦。
咁佢哋呢度咧係主要咧係賣蔬菜居多嘅，肉類咧相對就少啲啲咁多啊。咁佢半戶外上邊啊，嗰啲小販啊自己整咗個棚咁樣啦嚇。哦嗱，一嚟到呢度呢，發現喎歡度國慶啊，10蚊5隻。呢個係叫做咩話？番石榴，唔係叫番石榴嘅，應該叫咩？嗰啲我都唔識講叫咩。有知道嘅觀眾話俾我聽啦，即係嗰啲咧整咗嗰啲果子出嚟，然之後執落口咬啜咗啲汁出嚟嗰啲啊。阿姨真係大方做生意，即係我逼佢睇，收咗錢，阿姨你睇啊睇啦咁樣嘅。原來阿姨話唔係好舒服，咁啊10蚊5隻，快就要清咗佢啦嚇。原來係咁解嘅。繼續行，連州菜心啊4蚊斤，乾水啊呢啲幾好啊。呢度啊菜真係多嚇。繼續行，哇！呢度啲菜咧係多過啱先嗰度㗎。呢度有味道㗎，係嘛？又半戶外，我哋第日嚟多啲啦，又近地鐵站口，啱唔啱啊？仲好過去西村啊，唔係西村唔好，西村咧就得呢啲嘅啫。啊，呢個係抵買。呢度咧，我感覺上係拍得住中市啊、西朗嗰啲嘅，選擇又夠多喎，又夠熱鬧喎，又夠新鮮喎。買番薯啊，2個半咋？黃色係嘛？呢邊係黃色，又有黃色又有白色，均一價。呢啲大呢啲粗啲嘅咧，契嚟煲糖水好啊。唔係，呢度平過嗰邊。4個9銀紙。啱先嗰個都話番薯貴過菜。嗱，抵玩啊！4個9銀紙啊，係嘛？平先買噶嘛。啱先咧，連嗰個街坊阿姨都話買唔過啦，我哋就買唔過噶啦。好，繼續執平嘢啊嚇！睇下嗱，菜咧我哋係未出手嘅，咁啊因為菜咧有時候啊攞唔到咁多啊，各種啊唔擺得，咁啊當然啦，都係要睇價錢嘅，即係嗰啲咧喺外邊嘅市場咧差唔多，咁啊未必會喺呢度買，但係哇嗰啲番薯2個半喎，咁啊出行力買咯。2個半1把，4個半係2把。哦，呢個4個半1把，唔係2個半1把。哦，4個半係2把。仲有冬瓜喺度。呢啲清熱好啊。好過食菜心啊。係啊，菜心先頭幾錢話？好貴啊，菜心。搞掂2個半。嗱，我又考下大家啦，大家知唔知呢啲係咩？知唔知係點食㗎？我梗係知啦，我細個幫阿媽搞唔少嘅。哦，擠落袋係嘛？擠落袋先。啱先見到嗰啲菜心咧貴，所以冇出手。呢啲平咪即刻出手咯。2個半啊，仲要4個半就2把，不過2把係真係食唔晒。首先咧，睇下我哋買咗啲咩啊？呢個係個半銀錢個係嘛？個半一個。個半一個酥皮包，咁啊香港係叫菠蘿包嘅，我哋叫酥皮包啊嚇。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再嚟就係薩琪瑪啦，2蚊1件係嘛？我老婆最初話買2件，有乜理由買2件咧？佢唔食咩唔通嚇？薩琪瑪我哋3個人都中意食嘅，就係呢個啦。我唔試食啦，香蕉糕我都唔再講啦。個老婆話咧，個女今晚就會食晒佢嘅咯，未免太誇張係嘛？聽日咧起碼都2日啦，係啊，就係呢個啦。呢度咧就啱先喺呢個市場度買嘅，平均圍到2蚊雞1個，不過咧你就要一次過買5個。幾多斤？呢度幾多斤啊？唔知啊。通常我哋去離我屋企比較遠嘅市場咧，好少買咁重嘅水果嘅。咁但係咧就真係平啊，所以先至會買嘅咧。再嚟仲有番薯係嘛？最後就係呢個使咗4個9銀紙，圍到2個半銀錢斤嘅呢啲番薯。咁呢度差唔多2斤啦，係嘛？輕啲啦。好啦，咁又滿載而歸，我哋亦都係時候去食飯啦。翻去邊度食飯？翻去西村食啦嚇。其實記住原先我哋係諗住喺西村啊廣亞後邊嗰度食飯嘅，後尾唔知點解迷迷蒙蒙行咗過嚟嘅。因為我話咧個老婆，我同佢老婆講，我話呢度個市場好啊好多，咁佢就聽我講過咗嚟啦。2斤㗎啦！就轉咗呢度啊，我哋又決定過去睇睇佢啊嚇。呢度咧就闊落啲嘅，咁條街咧就冇先頭嗰度咁擁擠，但係都有好多嘢賣。呢度我憑記憶行翻出去，好似西華路嗰個方向嚟嘅喎。唔知啊，行咗先啦嚇。哇！呢度啲屋咧又係呢啲
60、70年代風格嗰啲石米屋，哇！前面呢度仲交關，直頭係紅磚添，呢啲唔係後期裝上去嘅喎，呢啲紅磚唔係嗰啲裝假狗嗰啲喎，呢啲堅嘅喎紅磚，嗰啲窗木㗎。我記得係有一次直播入過嚟嘅，當時就係行西牆，又入去市場裏邊行，又去埋廣雅嘅，我記得喺呢度一路行翻出去，應該可能好似係東風西嗰邊嘅，好似啊。哦，唔認得路嘅我咧，啱先查過啦。喺呢度繼續行去咧，就大概就係南岸嗰個方向咯，真係越行越遠啊！但係我印象中咧，上次嚟拍嘢好似冇行過呢邊樓嗰啲風格嘅似似地嘅，咁啊係仲有一段距離嘅嚇。繼續往南行就南岸，再行就如意坊添㗎啦已經。好，咁啊只能繼續行啦。我哋咧今日咧就決定漫無目的咁揾，咁啊再嚟南園新街市啊！呢度係有室內部分嘅。呢度都 OK 熱鬧睇上去，因為有時咧室內部分嗰啲市場咧，其實係會冇麻煩就要掃碼，呢個第一。第二咧就相對價錢會貴少少，冇咁方便咧，係嘛？不過我覺得作為一個附近又有室外嘅，又有室內市場咧，呢個室內市場算 OK 嘅。嗱，又嚟到呢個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金味樓酒家就喺廣雅中學隔離嘅啫。金味樓酒家呢度啊多嘢食啦，一揭開咧最勁就係呢個冬瓜盅啦啊！我呢就記得呢個酒家咧就開咗好耐嘅，上嚟都好耐㗎啦。今次終於有機會試到啦，就喺廣雅中學隔離嘅啫。咁啊睇下整兜湯飲下好冇？嗱，首先第一個咧最吸引我哋就係呢個啦，原隻番茄焗鮑魚23蚊位，先擺住落購物車先。咁上邊都仲有2款嘅，不過考慮到咧我琴日先飲過湯，咁啊暫時就不作考慮。再揭過嚟呢邊咧就係啲小涼菜，小涼菜我唔同大家慢慢讀啦。一嚟到呢度特價乳鴿，如果不限特價點幾多隻嘅咧，我哋決定幾多隻，2隻係嘛？好冇問題2隻乳鴿，食唔晒帶翻去俾個女，佢一樣可以食得到嘅。咁再嚟燒肉燒雞都有。鑑於咧我即係咳怕地咁算啦，咁除咗燒雞咧，仲有燒鵝58蚊嚟，未食過就唔知啦。但係咧我見到佢門口嗰啲牌咧，全部寫晒燒鵝係佢哋嘅招牌菜嚟嘅。咁做得燒鵝咧，又點會少得呢啲燒排骨拼盤咁圍繞價格都係40零、50、60蚊咁樣咯。再嚟就到雞啦，無雞不歡啊嘛，係嘛？招牌湛江大扇雞個扇字咁嘅咩？58蚊上裝，68蚊下裝如果中意食扇雞又怕咧，即係人太少，好似我哋呢啲咁咧，其實叫一份唔錯㗎嚇。咪是有湛江雞梗係有葱頭雞啦，50蚊半隻，價格都唔算太離譜。仲有呢個得意順德撈雞都有佢哋呢度好似係主打順德菜，我唔係好記得因為咧佢好多嗰啲魚嘅做法嘅。再往後邊，大家慢慢睇。好啦，嚟睇下啲撩楞嘢啦順德人係最叻煮撩楞嘢啦。嗱，譬如呢個特色魚香肉腩從個字面咧，我淨係即係都諗唔到係咩嚟㗎啦特色魚香肉腩即係順德佬嗰啲撩楞嘢咧。再嚟仲有豉汁唔係嚟過紫蘇豉汁蒸布拉腸鮮排骨。呢啲咪應該係一碟布拉腸，上邊擺啲排骨咯，係嘛？應該就係咁再嚟仲有呢個係我哋已經擺咗落去購物車㗎啦荷香生炒糯米飯咁咧我哋會喺呢2個度2選1嘅。其實布拉腸都好嘅試下嚟飲嚟食飯試布拉腸可以，呢個幾好。繼續往後邊揭，我哋會揀多一樣啦咁小菜仲有呢啲豉油黃鵝腸釀尖椒啦，黃皮老薑嗱呢2味餸咧擺埋一齊咧就係我哋廣府人最中意黃皮老薑就炆豬手。咁繼續往後邊行再嚟就係啲豆腐煲咯呢啲豆腐煲客家豆腐煲33啦，呢啲燒骨咕嚕肉38啦，
咁再嚟上星期我哋食唔到呢個爽鱔都係有嘅。不過上星期食過就肯定唔食啦，日日食咁多鱔咧，我頂唔順嘅，係啊。咁接落嚟辣菜我就跳過啦呢一部分啊，嗰啲咩香辣蝦啊、剩啊都有。再嚟順德魚生，其實都幾多選擇㗎嚇，鯇魚生、羅非魚、鱸魚都有嘅。咁最平嘅鯇魚咧25蚊斤，佢夠膽做得咧，肯定係有自己本事，有師傅做得到嘅。你睇個擺盤幾靚，98蚊斤。不過呢啲淡水魚生，我哋真係唔係好夠膽啊，老老實實啦，講真嘅嚇。清酒鵝肝啦，呢個係紅酒鵝肝啦。都有嘅，再嚟仲有嗱呢個嚇，大家睇見，喂咁樣先食得嘅咩？其實而家已經係養殖㗎啦，唔似以前咧佢係受保護動物嚟嘅，你食咗就拉你嘅。依家咧娃娃魚已經係養殖㗎，係真係可以食得㗎，冇問題㗎。好，咁啊睇完我哋決定食嘅嘢啦，嗱，秋冬時節就開始有羊肉食啦。上一集咧我咪同大家去到龍津路見到咧，已經擺滿街㗎啦，係啊幾集啦已經見得到。廣州人好中意食羊嘅街啦，羊城係嘛？其實兩者咧係並無關係嘅，羊城只不過係一個 logo 一個 icon 嚟嘅啫嚇。黑山羊98蚊嚟啊，黑山羊煲亦都係98蚊一斤，一嚟就要2斤，呢啲係滋補啊！咁啊揭起佢之後咧，呢度就火鍋啦，嗱而家已經有火鍋啦，雞火鍋、水魚火鍋。咁啊，仲有羅非魚魚片雙飛喎，哇！呢個過癮啊！哇！第一個送上嚟呢就係乳鴿啊，再遲啲都冇噶啦。我聽有部長講啊，隔離台嗰啲冇噶啦。啊！我今日咧嗰啲感冒好翻好多，大家見我咁精神就知啦嚇。你唔食唔緊要，留翻俾個仔。嚇咁嘅咩？點都要食一隻嘅係嘛？佢係呢種光皮嘅。咁啊，老婆試緊啦，佢猛咁話正，話不過熱啲喎嚇。攤先。啱先老婆講過啦，我梗係唔識㗎啦嚇。第一上色靚，但係裏邊又有多汁，咁講明咩咧？火候控制得好嚇。最怕咧，佢表面就乾身，但係裏邊又乾身，咁真係弊啦。係啊，為咗上色靚就炸到乾晒啊！老婆就話呢種冇啊，我啊一於膽粗粗試下佢啦，食得夠咁多啦，今日食少啲啦嚇。睇下先呢個角度。一滴唔滴汁 ，OK 滴汁喎嗱，我咧，等緊過先。哇！大家睇下，爭啲跌咗落台添，再嚟過啦。從呢個角度再睇清楚啊，真係火候控制到啱過線喎，啲肉仲粉紅色嘅。咁至於我咧就好着重個調味嘅啊，同埋隻鴿老唔老啊，還好啦，還好。唔鹹啊，唔鹹又唔酥啊！嗱，啱先我輕輕試過啦嚇，其實咧從呢個角度已經睇得出啦，佢裏邊咧調味咧係好好嘅，唔會太鹹，亦都係嗰句啦，唔會話好似要用啲五香粉啊、味粉啊冚住嗰種蒿味嘅，冇蒿味。冇蒿味，仲有啲味啱啱好。再換個角度睇下，咬過都要啊！佢裏邊呢度咧就唔係為一咬嗰啲汁啊滋晒出嚟嗰種爆汁嘅，啊係慢慢爆嘅。咁咧就係呢個角度啦。脆皮啊！脆皮嘅係脆皮嘅，火控制得好好，真係好都差唔多。尤其咧呢一部位啊，呢部位咧你用筷子都勉強可以勉強啊！我講，如果到到翼嗰度咧，你點食咧？要兩隻手先得啦。係啊，仲要一隻手唔得㗎，兩隻手先得嘅。嗱，唔食啊，睇下個賣相都冇問題嘅。咁呢嚿俾個女咧。呢個位置咧，睇下下邊汁先啊，啱過線啊，係咪？啱過線啊，係嘛？仲有少少粉紅色啊，再轉過嚟呢度睇下。嗱，呢個角度亦是如此啊，係咪？啱過線，嗰啲皮咧閃靈嘅喎，脆皮啊！咁點解我哋中意嚟茶樓呢度食乳鴿咧？係有原因嘅，因為你去到市場啊，通常嗰啲乳鴿咧都係有得賣嘅。我今日見到有檔都好平。滷水23蚊兩隻，不過係滷水嘅喎。咁好老實講啊，滷水我又真係爭好遠，咪梗係香口好食噶嘛，係嘛？撈下佢，撈起。所以唔使叫飯，新鮮排骨。唔使撈㗎。唔使撈㗎。哦，等我哋仲撈起添，諗住。夾起個鮑魚，今日3個小陣。
我要食呢個。哇！個鮑魚都係擺翻落去先啦。呢個啊，啱先咧，我哋準備撈起啊，攞個靚意頭啊嘛。阿師傅周嚟話唔使撈起嘅，我哋即刻停咗手啦。大家應該都聽到啦。幾多陳村粉啊？再嚟啊，仲有排骨，再嚟仲有紫蘇葉啊！我喺呢個角度已經聞得到啦。咁而且咧，今晚唔使叫飯啦嚇。咁啊，同埋咧，呢啲食唔晒咧，聽朝早餐繼續食都得嘅。呢個非常好啦。另外就仲有呢個，哇，寫晒出嚟，因為啱先要拍特寫咧，已經整到寫晒出嚟啦。就有鮑魚啊！以我僅有嘅中醫知識咧，其實咳係食得鮑魚嘅。鮑魚啊，撈陳村粉，嘿，係咪夠特別咧？不如試下隻鮑魚先啊！俾你知啊。成隻抌落口。鮑魚啊試過啦，鮮鮑魚嚟嘅，連隻殼都上埋嚟添嘛。我其實對於食鮮鮑魚係有少少戒心，我唔係太喜歡嘅。啱先我都諗咗好耐先決定要唔要呢個嘅。佢火候控制得好嘅，應該係火候控制得好，蒸好咗先擺落去嘅嚇，因為見到有個殼㗎嘛，係咪？夠味嘅，咁正常鮑魚該有嘅嘢啦嚇。啲冇咁多汁。講下個陳村粉，我對粉咧好奄尖嚇。咁首先第一個唔係嗰種透明嘅優粉。第二，超正，佢唔會太多油啊！大家睇下個碟底係嘛？冇話一汪油咁樣啊！哇，睇見就驚啊！冇咁咧，甚至乎咧汁咧都唔算太多嘅啊！有時候汁太多咧，都其實都驚驚地嘅。而家咁啊啱好啊，係咪？因為有啲汁咧，其實你攞芡汁開啫嘛。咁而家咁樣咧，仲原汁原味，你食落去咧，仲係能夠食到嗰啲紫蘇嘅呢種香味啊！多啲人啊，叫多個糯米飯。嗱，又俾個老婆發現咗一種新嘅食法啦，係咁樣喎！哎呀，冇點做啊都。就係用番茄汁啦，呢啲真係汁啦，嚟撈飯啊！啊，唔係，係撈陳村粉啊，係個老婆發現人哋將個番茄撕埋皮。咁其實對於廚房師傅嚟講就唔係好難嘅，但係有諗得咁嘅心思，冇錯啦，冇錯啦。咁呢啲成個仲原汁原味啦，佢就咁靚啦，係咪？係啊。但係佢剝埋個皮，呢啲咪細緻咯。咩啊？我鋥開個番茄佢係嘛？哦嗱，佢鋥開個番茄啲咪準備，佢話補充維生素 C 喎，咁我食多件啦，哇好爽口，好似食緊一個新鮮嘅番茄咁啊！呢度啲菜真係夠特別啊！真係特別。呢個老婆嘅，呢個唔係我嘅。啱先咧，我哋見到啊，咪先頭諗過要糯米飯嘅，都幾圍台要嘅喎，原來抵食。繼續啦喂！好新鮮。係，真係再講下先得。佢咧唔係話熟到爛晒嘅。從呢個角度應該睇得更清楚啦，係嘛？幾好喎！咁咧，仲有咬口啊，好新鮮啊，真係幾好，真係幾好。個鮑魚咧就正常狀態啦，但係呢個番茄我好中意。好，接落嚟試下呢個，唔知係主角定配角啊？排骨啊！排骨仲多過陳村粉。係，又係排骨多過陳村粉啊！冇錯，佢發現咗啦。我啱先試過排骨啦，佢冇話醃到好犀利嗰種嘅，甚至乎咧，如果有啲奄尖嘅，仲話喂咁鬼硬嘅，咁其實唔係啊！你想佢腍係易到咩咁咧？執多啲醃料，自然腍噶啦，係嘛？絕對唔會，絕對冇啊！食落去咧又冇嗰種奇怪嘅味道，嗰啲肉咧係有質感嘅，咬開咧嗰啲纖維咧同你啲牙撞埋一齊嘅時候咧，你係感覺到佢啲質感嘅。差唔多等人哋屋企蒸嗰啲咁。冇錯，就次次都屋企蒸啊！甚至乎咧，佢連豆粉喺面頭都冇打到嘅。有時屋企煮咧都會打啲豆粉去。嗱，食多啲番茄好啊，係嘛？對身體好啊，尤其咧男性啊。我以前有個同事咧，好後生嘅嗰陣，佢仲成日就揸住個番茄生咁咬喎，真係勁！食多啲好嘅，係。好啦，我哋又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最終埋單123蚊啊，齊頭咁啊，好多嘢打包嚇。其實無他嘅，真係我自己原因嘅。我係怕嘅，我係怕再食啲熱氣嘢會點咧？不過又講下題外話啦。不過我極有理由相信咧，就係因為天氣變動嘅原因啫。好似今日咁咧，熱到不得之了咧。我而家一聲都未咳過嚇，鼻水又未流過。咁好啦，廢話少講啦。
我哋亦都係時候結束影片。我哋喺呢度一路往前行，行翻去西村地鐵站，坐車翻屋企。